好多嘢如果俾影像你睇，或者會勾起你嘅回憶，但係如果只有聲，個效果又係點呢？記者走到大專校園，訪問90後嘅學生，睇下佢哋知唔知音效係嚟自咩嘅物品。ICQ 可以話係初代嘅即時通訊軟件，唔知佢哋對呢個經典 Oh 有啲咩回憶呢？ ICQ 啊，ICQ 我都好似玩過一排，跟住就淘汰咗啦。ICQ 佢會係咁震咯，如果有人揾你嘅時候，因為如果呢個 WhatsApp 嘅話，可能係講啲即係你話真係有事嘅時候即刻揾佢咁樣而用嘅。但係 ICQ 就好似你可以好得閒坐喺屋企揾人傾偈咁樣，係真正嘅溝通。當大家以為 Oh 呢個音效好經典，但係竟然收到呢一個答案。冇用過 ICQ，小學已經 MSN。Nokia 可以話係經典嘅手機品牌，尤其係佢嘅鈴聲。係咪 Nokia 啊？嗰陣時入鈴聲咧係要打嗰啲跟住嗰啲編碼打嘅咯，仲要有時可能要俾錢咁樣咯。Nokia 機回憶就係呢個係 Nokia 係我第一部細個嘅時候第一部手機嚟嘅，即係用嗰啲撳掣嘅電話嚟嘅。有時舊嘅嘢並唔代表唔好嘅，反而工作起嚟更有感覺。打字機，即係如果而家俾我揀，我做功課用電腦打定係用打字機，我會中意用打字機多啲。好 vintage 成個感覺，你會覺得係好實在有一樣嘢，起碼有聲音嘅感受，即係篤篤篤，即係呢個出聲同埋你打字機得係兩回事嚟噶嘛。其他測試嘅聲音仲包括磁碟機、舊版 Mac 開機音效、食鬼、他媽歌詞、轉盤電話。不過呢一啲知道嘅人就唔太多，再過20年或者連 iPhone 鈴聲都變成經典。